故事嘅。你係咩事咧？你係咩狀況啊？我係講我朋友嘅故事。哦，你朋友嘅故事啊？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咧就係一個單親媽咪嚟嘅。咁佢依家咧個女啊，已經生咗個女係已經6歲噶啦。咁佢本來咧就同佢男朋友即係我呢個朋友啊，佢 BB 嘅爸爸咧個感情咧就好好嘅，兩個人嚇。但係咧，佢同佢 BB 嘅爸爸咧就啲情況有啲特殊。點特殊啊？點講咧？就係聽講定係知道？係知道。知道講啊。呢個 BB 嘅爸爸咧就同我呢個朋友咧就有血緣關係嘅。明白。係啊。咁其實我都唔好意思，唔知點講。反正就係你講人哋定係講你自己？我朋友唔係講啊，我朋友嚇。咁點解會唔好意思咧？因為佢哋嗰啲關係啊。我見你講翻佢啦，我講翻我朋友個 BB 啦。咁佢個 BB 係做試管嘅，咁咧個 BB 依家咧就好健康，係個女女嚟嘅。係啊，我唔知點講啊，反正就你慢慢講。係，反正就兩個人咧就感情好好好親嘅。咁咧第一次咧，係個朋友 BB 嘅爸爸主動嘅。咁當時咧，佢主動擒埋嚟，咁我朋友咧就當時就第一次就諗住就推開佢啊嘛。咁佢自己知道咁係唔啱嘅，佢想反應過嚟嗰陣時，嗰個男嘅已經衝咗入去啦，跟住就一發不可收拾啦。後尾咧，佢仲經常就揾我個朋友做呢啲嘢。咁你個朋友係應承咗佢一直幫佢做呢啲嘢？咁因為佢哋兩個人因為可能做下有啲感覺啊，咁樣相處耐咗咧，咁越嚟越有 feel 啊，知嘛？越有 feel，即係愛嘅感覺。係啊，我而家講起身，我自己都好緊張啊，小圓姐姐。你唔使唔緊張啊，你講人哋嘅啫嘛。好似我成日講人哋嘅時候咧，我係唔會緊張嘅，因為唔關事嘅事啊嘛。事骨間己，雖然我勞心啫，但係我唔會勞碌啊，唔會震噶嘛。咁我個朋友咧就都知道佢咁樣做係唔啱嘅。點解唔啱？後尾咧，即係佢哋兩個有血緣關係啊。明白，你講啊。後尾咧，佢都試過同我 BB 唔係同我朋友爸爸，哎呀唔係啊，即係我朋友 BB 嘅爸爸，後尾咧都試過同我朋友 BB 爸爸講分手嘅。但係咧個男仔就唔應承咯。咁我朋友咧就每次出去相睇啊，就為咗避開呢段感情啊嘛，就每次出去相睇嗰陣咧，有啲異性男朋友約我呢個朋友，咁咧佢知道咗咧就好猛整，又反對咯。你哋等等先，姐姐，你等等先啊！直播間嗰啲人，直播間嗰啲人，你係咪自己做主角㗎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嗰啲人，你出下聲啊！你自己做埋主角㗎係咪？你自己做埋編劇㗎係咪？我問你啊，你哋係咪自己做埋編劇㗎？嗰啲三姑六婆啊？我就係問下你哋啊，你哋答啊，係咪做埋編劇㗎？你哋？你唔使睇評論啊，姐姐吓，你講下。我真係好無語㗎，嗰啲閪佬咧，佢自己做埋編劇㗎，做埋編劇㗎，好犀利㗎。你講。其實我都係靜雞雞上嚟同你傾下嘅，即係我個朋友佢好亂，佢想問我，我就上嚟同你傾下，我想揾方法解決下。你係點樣？家陣咧就係講到嗱，之前講。我有咗個問題想問完我落咪啦。咁你都未聽佢講完。唔係，點解你朋友咧同嗰個男人咧啲房某事咧，你咁清楚啲細節咧咁清楚？第二，
咁點你上嚟訴求啲乜嘢？第三，唔好意思，三個問題，點解你朋友唔訴求，你上嚟訴求咧？係咁啦，問完啦，拜拜。其實係佢面皮薄，想我上嚟同佢講下。你朋友定係你自己啊？係我好朋友嚟嘅。哦，你慢慢講咧。咁你聽我講完先嚇。嗱，我嗰個朋友咧，佢相睇翻嚟咧，佢男朋友就好猛整，咁咧每次咧都會唔帶寓意懲罰佢啊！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好似霸道總裁咁樣嘅喎，唔帶雨衣。係啊，咁我嗰個朋友後尾咧，佢就唔敢再去揾其他異性朋友，亦都唔敢去。多謝呢個朋友真係麼麼噠啊！係啊，佢哋兩個人就好似平常嗰啲夫妻咁樣一齊喺屋企度過日子啦咁樣。佢對我朋友咧係好好嘅喎，好聽我朋友話㗎。但係咁我朋友佢依家好迷茫，點講咧？就因為我呢個朋友啊，佢比佢大20歲啊，比個男仔啊，即係比個 BB 嘅爸爸大22歲嘅。咁咧，我朋友咧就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已經冇咗3個 BB 噶啦。即係佢哋知道佢哋一齊個 BB 係唔可以嘅，就唔可以要嘅，就已經留咗3個噶啦。咁我朋友一直都希望咧，就同呢個男仔有一個屬於自己嘅BB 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後尾我呢個朋友佢就抵押咗佢自己，佢自己一個鋪位，咁就攞咗啲錢就去咗一個就好神秘嘅地方啦，就用咗人哋嘅卵做咗試管嘅。咁後尾我呢個朋友咧就生咗一個好健康好得意嘅女女，咁依家咧個女女6歲噶啦。咁雖然咧佢哋平時冇好似啲正常夫妻咁啦，拖住手仔出街買餸啊嗰啲咁冇嘅，咁咧就係喺出面冇公開，就喺屋企咧就同正常夫妻差唔多噶啦，就我明白啦，姐姐。我明白啦。有冇人聽得明佢講嘢？你唔好出聲字，等我分析下先啦。你唔好出聲啊，等我分析下。你哋有冇人咧明白咩啊？有冇人聽得明咩意思啊？聽唔明係咪？聽唔明我同你講解好唔好？唔係你低能，你嘅狀況，你同佢知，你個朋友同呢個男仔之間相差22歲係咪？係。我同你講，佢哋而家嗰種關係呢係見唔得光嘅，佢哋係一對母子。你唔出聲？係我朋友，你講我朋友啦。係你朋友，佢係一對咁樣嘅。然之後呢？咁依家咧個男仔啊，我朋友生 BB 前2年咧就對得我朋友好好，後尾咧咁咧就會因為我呢個朋友咧佢多謝小平。係佢講就係因為咧個 BB 嘅問題，就同呢個男仔經常嗌交。咁經常嗌交嘅原因係咩原因啊？BB 啊，因為BB 女啊，有啲教育方面啊、使費方面啊各方面嘅問題咯。係咯，咁後尾個男仔咧就好似唔知點解就好厭煩我呢個朋友。點解咁厭煩呢？嗱，我呢個問題咧，我打住。點解佢會厭煩呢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我都唔知，可能就有各方面咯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點解厭煩呢？第一，你嘅呢個朋友咧，同埋呢個男仔之間咧有20幾年嘅差距。第二，佢點解會厭煩呢？因為佢年輕，佢乜嘢都唔懂，佢依賴慣你呢個朋友。因為由細到大咧，你呢個朋友帶大佢嘅，佢而家咧又帶埋大呢個小朋友，你聽唔聽得明我講嘢啊？係咯，咁佢而家咧就，我好煩，佢而家咧就經常咧就話要加班，就唔返屋企啊。
佢點解唔翻屋企呢？係啊，後尾我個朋友咪去 check 佢咯，終於 check 到。係你去 check 佢，係我朋友拜託我去 check 嘅嚇，係我個朋友嘅問題，唔關我事。我講落去嚇，咁終於 check 到咧，佢喺出面啊，就同其他女仔搞震。咁當時我朋友咧就傷心到就要刀仔吉大髀嗰種啦，就衝去同佢嘈，咁又揾過嗰個第三者當面理論，後尾嗰個女仔終於同佢斬纜分咗啦。咁你呢個朋友係演乜嘢角色去同人哋去嘈、去斬纜啊？去女朋友啊，定係係長輩？就係以佢哋交往唔啱、唔合適嘅理由咯，就點會唔冇得當合適呢？點會唔合適呢？你用乜嘢身份去做呢個嘢呢？我問你。